各位兄弟姐妹們，你哋好，我係梁明。今日嚟到呢間日本餐，呢度係入邊個佈置之一。呢個係居酒屋，呢就係個喺幅牆上面嘅佈置。呢間嘢咧叫做星星月金啊，啲中國人嘅名叫做城。呢個咧係一個牛肉飯、牛肉洋葱飯，係跟個 combo 嘅一個套餐，就係呢個叫做 Shihaki Noodle， 即係拉麵啊，日本拉麵。呢個咧係個碗麵嘅另外一方面個角度嚟影嘅。呢度咧係佢哋入邊嘅佈置之一，都幾靚下。呢個入門口咧就成個大肥佬張相。好啦，就呢間嘢咧就日本餐咧就食到今日為止，就係我個午餐啦。如果第二日去邊度吃喝玩樂咧，再介紹俾大家啦。恭祝大家身壯力健，萬事如意，拜拜。